You can make your skin look 10 years younger in under 15 minutes. Put 1 teaspoon of Vaseline, 1 teaspoon honey, 1/2 teaspoon baking soda, and 1 teaspoon coconut oil in a bowl. Mix for 1 minute. Apply to your face for 15 minutes. This will help remove dead skin, brightens the face, fades dark spots, and gives a natural glow. 嗱，最近咧網上瘋傳一個所謂神奇嘅 DIY 面膜啊，話將凡士林、椰子油、蜂蜜加埋梳打粉撈埋一齊，搽上面敷過嘢就可以有神奇嘅美容功效啦！哇，初頭咧我見到呢條片，講真，我真係咧覺得咧好吸引，見到佢哋洗完面嗰下皮膚滑一滑咧，真係連我都想試啊！但材料咁簡單，搽下就會變靚。究竟係咪真係 work 㗎？今日咧，我同你哋一齊咧去用一個科學嘅角度去拆解佢啦。點解敷完好似靚咗呢？因為咧凡士林同埋椰子油咧係好結身嘅，蜂蜜咧又會吸水喎。嗱，當蜂蜜咧撈埋嗰啲梳打粉，產生咗啲微細嘅果粒啦，你洗完面打圈嗰一陣咧，就好似做咗一個物理性嘅磨砂咁樣啦。嗱，過埋水嗰一刻咧，皮膚即刻咧會覺得水潤、滑溜同白淨咗嘅。但係如果咧你以為定期咁做皮膚就會變好，大錯特錯啦！皮膚嘅健康屏障咧嘅 pH 值咧係5.5嘅弱酸性啊，但係梳打粉咧嘅 pH 值咧係高達9喎，就好似用啲好強鹼性嘅手工鹼咁樣啦。長期用咧直接咧會洗爛皮膚嘅天然屏障，搞到塊面咧又乾又敏感。就連皮膚科嘅醫學博士咧都出聲警告，話咧呢個行為簡直咧係摧毀皮膚嘅防線。另外咧，嗰撇咁嘅椰子油加埋凡士林咧，喺皮膚科學角度上嚟睇咧，就等同咧將塊面咧封咗一層超級無敵嘅保鮮紙，死封實晒啲毛孔，皮膚連唞氣都唔得啦，點會唔爆瘡發炎呢？咁點解網上咁多人都會信呢？嗱，一來條片呢嗰個永遠都係俾你睇佢洗完面最靚嗰一刻、最白嗰一秒喎，咁之後爆瘡爛面，梗係冇人知啦。二來咧呢類用廚房嘅材料 DIY 嘅片呢，成本低又極容易咧呃到啲流量啊嘛。嗱，咁所以咧總結一句啦，下次咧喺網上見到呢啲坊間所謂神奇嘅 DIY 偏方咧，一定要理性咁分析，千祈唔好盲目咁跟風喎。嗱，我係你皮膚驗證專家 Ada。如果你唔想身邊嘅家人同埋朋友誤信呢啲偏方咧，搞到塊面爛咗嘅話咧，快啲 share 呢條片俾佢哋睇，覺得有用嘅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我啊！如果你有任何皮膚發炎嘅問題想解決，但又解決唔到，歡迎 inbox 我，等我咧幫你提供個真正嘅解決方案啦。